今日又嚟到重慶大廈，呢個叫重慶站購物商場，上去行下先。一上嚟就係沙沙屈臣氏，哦，沙沙就要成層啦已經。再上一層，呢層就係屈臣氏啊，大家樂睇下先。啊，未行過呢個商場，呢個美甲、鐘錶。啊！呢個商場放咩人行咧？除咗係內地同胞之外，又係一個自成一國嘅商場。吉鋪唔多喎，呢度咧，我都好多印啊嗰啲嘅本地人嘅，不過嗰隻咧，你有需要嘅你係知訂嘅。勁多人收甲喎！哦，呢度有啲唔開還是出係吉鋪，一半半啦。應該有啲唔係吉鋪嚟㗎係嘛？睇假期唔開啫，好似啲咁樣。係啊，今日星期日啊嘛。係啊，應該唔似吉鋪啊。有啲係吉鋪，呢啲咪好似呢都唔似吉鋪喎，特別有嘢㗎嘛。營養中心係啊，好多星期日唔開。即係唔好隨便話吉鋪，係就係，唔係就唔係。咁又係，我哋唔可以唱淡嘅先。係咯，應該唔係吉鋪嚟嘅。頭先門口嗰度有。呢啲全部都有嘢喺度嘅。頭先門口有小紅。係咯。名店嚟㗎係嘛？係啊，香港手信。King Kong啊！揾日唔係周日嘅時候嚟行下先。哦，蒙特嬌。姑姐話齋嗰啲人一偷就偷得動嘅。姑姐話啲人偷就偷得動嘅，好誇張嘅。我哋嗰啲係蒙特嬌度，呢啲全部有開嘅應該嗱，呢啲吉鋪有寫明嘅，啊，估唔到呢個商場有啲料到，只不過我哋平時冇行啫，有寫明美容時裝。戰幾話俾你聽，
冷氣都唔錯。嗱，呢個係吉鋪啦。假期唔開啊，千祈唔好誤會啊！當然啦，呢間係啦，呢間咩啊？應該做翻啲南亞裔啊，或者佢自己人生意嗰啲啊，即係找換。好啊！小紅屋企嘅。係啊。即成可能唔係沙華街間啊？唔清楚。唔通佢有一代手？好啦，行完商場翻落去先啦。我落翻2樓啦，發覺咧2樓全部都遲早都係沙沙天下。呢個裝修，呢度做緊，呢邊就係佢嘅。哦，根本上就全部都係水。好，出翻去先。好啦，出翻嚟之後，我而家揾啲嘢食下先。跟住去隔離鋪。地牢啊，慶芳啊，好慶芳覓食。我行呢邊好似呢邊近啲。我今日想食有火鍋，想食嗰個車仔麵啊！點解8蚊一隻，唔係8蚊一個？係喎。8蚊一隻蛋撻。頭先嗰度挑戰大胃王，假期有啲人行下喎，揾食啫。我哋想試下呢一碗59蚊豪華九寶大雜麵啊！唔係呢間㗎，好啦，入去，有揾個位。
單型。我呢一碗有豬紅嘅，豬皮咧，雞翼、紅腸咧，牛丸咧，都係嗰啲嘢啊！我呢碗係粗麵，嗰碗係人參粉。都幾大杯嘅。好，食飽飽，繼續第二個行程。第二個行程唔係行商場，係行去木球會對面一個景點。去到嘅時候先至話俾你聽。好，喺呢度出翻去先。出到嚟之後咧，向右轉，一直行。呢就係摩地道，繼續前行先。沿住彌敦道一直行，不過就行好耐，大概10分鐘到，去到柯士甸道就轉右。其實另一個方法喺佐敦道都可以轉，喺佐敦道行去都好近。不過我哋如果今日唔係為咗食嘢咧，亦都唔會戇居，唔會喺呢度落車。而家搭地鐵嘅佐敦站近啲。繼續行，繼續前行，對面係清真寺。金馬倫道，對面係柏麗大道。加連威老道，加連威老道啊！以前啲人話隔離揾老豆啊！繼續行啊！聲勢大不如前嘅當期。呢個對面係九龍公園其中一個入口。打橫嘅係金巴利道。一座最近曾經粉飾過嘅古蹟。其實所謂古蹟，如果過度翻新，好似而家佢咁樣，已經冇嗰種味道。有陣時污污糟糟，咁先有歷史痕跡㗎嘛。呢個入口好靚。聖安德烈堂，今次唔上去，只係睇下個外牆，好靚。
對面係尖沙咀警署。呢條係山林道啊！繼續前行，呢個街口就係柯士甸道。都係我嚟到柯士甸道啦。我過馬路先轉啊！過咗馬路之後就轉右啦。認住呢個佐敦道嘅地標，佐敦道同尖沙咀嘅分界，柯士甸道。呢啲押囚犯嘅啲車，我講下呀，亦都可能係嗰啲警員成隊兵喺上邊。當然啦，兵即係賊，賊即係兵，不嬲都係咁嘅啫。睇用咩角度睇嘅？繼續前行，去到街口轉左。呢條覺士道，對面係木球會。更正，喺英彩原來係九龍草地滾球會，再向前行大樹之後先至係木球會。呢條德成街，嚟到呢度啊，接近我今日目的地。香港話劇團教育中心，對面就木球會啊！你揾到木球會咧，就係過馬路。就係呢個入口，就呢度香港話劇團教育中心，係有部 lift 搭上去嘅。入 lift， 一出 lift 就俾一座黃色建築吸引住，好靚。呢個建築平時咧係不對外開放嘅，只有星期六日先要開放。公眾假期除外啊！我哋睇欣賞下先。首先，我哋沿住建築物行個圈先。
估佢唔到嘅，正門喺呢度嘅。我哋沿住走行個圈先，啲窗口嘅設計，呢個設計係細細個窗。就算冇冷氣都通風。我睇啲門，沿住周邊都係有一辣窗，有大窗有細窗。有短窗有長窗，睇下啲可唔可以出到去先，係可以嘅。呢個有冇歷史價值嘅？唔通我而家中意喺度沖涼，還是養魚？都係句説話啦，前回裝修之後咧，就太過乾淨啦。咁但係佢都冇影響到佢嘅建築嘅。我行咗個圈啦，嚟返前邊。
好，翻落去。好啦，今日參觀完畢啦。雖然今日禮拜，不過中心裏邊都有好多活動，好多小朋友，好多家長去等放學。